各位車手大家好，為大家介紹一下呢，我哋雞車皇盃喺皇崗嗰度嘅旅遊巴上車位置。咁啊，途中呢，大家見到呢度係皇崗嘅大陸關啦。咁你呢過咗大陸關之後呢，你就會發覺有行人天橋㗎。咁你呢轉個圈呢，咁你就上咗行人天橋啦。上咗行人天橋之後呢，就一路背住關口一路向前行。咁你呢就會發現呢，左手邊有得落去搭的士，右手邊呢就係平時落的士啊，或者有啲上私家車嘅地方。咁我哋唔使理佢噶啦，繼續背住關口，繼續向前行。咁一路向前行呢，你發覺呢前面直落呢有個石級側邊有扶手電梯嘅，呢個樓梯就啱咗噶啦。落咗去之後，你就見到下邊呢右手邊呢係有一個公廁嘅。咁啊，落咗樓梯之後呢，一路向前行，大概30米呢，就見到我哋個雞車皇盃等候位置啦。咁啊，大家留意啦，每一站嘅雞車皇盃呢，我哋有一個集合時間同埋有一個開車時間嘅。咁啊，請各位車手呢，準時喺集合時間嗰度呢，就集合時間嘅時候呢，就到咗呢個集合點。咁啊，因為呢，我哋就會係夠鐘開車時間呢，就一定會開車噶啦。咁啊，好啦，我哋雞車皇盃見啦〜